呢啲都幾靚㗎喎，呢啲係咪你嘅作品啊？咦，同埋我摸落去咧有啲唔同喎，啲質感。係啊，因為咧其實啱先我都講過咧，我哋 studio 都有好多唔同嘅泥俾學生選擇啦。咁呢一款咧係其中一款嘅黑泥，咁咧佢嘅 size 係比較多嘅，咁所以你摸上去咧會好似石頭咁樣樣咯。係啦，咁上面呢啲咧就係啱先講嗰啲 underglaze 即係有下彩，咁我就咁上去咧就會有唔同嘅效果出到嚟咯。咁呢啲咧就係即係我哋唔同嘅釉藥 mix 埋一齊啦。咁你見到有啲係混合咗唔同嘅釉之後咧，佢會有好多唔同變化嘅效果出到嚟。咁呢啲都係啦，佢會有啲好似波浪咁嘅效果。即係碗咧，你就咁樣拉出嚟啦。咁但係呢啲咁獨特啊、唔同形狀嘅兔仔頭啊、麒麟咁點樣整咧？其實咧唔同嘅 sculpture 咧係有唔同方法整嘅。我哋呢兩個咧都分咗唔同嘅方法整嘅。咁啊呢個咧係用一個石膏模啦去倒佢出嚟嘅。咁係將啲泥打咗做泥漿啦。咁做泥漿嘅時候都要加入唔同嘅材料嚟水玻璃啊嗰啲去變咗一個好結嘅泥漿先可以整咗出嚟嘅。咁之後整完之後咧會再喺上面用啲釉下漆其實我呢個係用移印嘅方式去印咗一啲中藥嘅。嗰啲中醫師寫嗰啲單咧上去嘅，係啊，其實我呢對麒麟咧係一個 project 嚟㗎，我係撈咗啲中藥嘅成分喺個泥入邊去燒製嘅，咁所以你會見到咧佢啲窿窿會特別多啦，咁其實入邊原先係會有啲中藥材喺入邊。咁呢一個兔仔頭咧就係用就咁手捏嘅方式去整出嚟嘅，咁就係即係慢慢由個最中心去標出嚟啦，再慢慢黐啲耳仔啊，或者係雕隻眼出嚟啊咁樣樣咯。咁之後掃熟同呢啲一樣咯，都係掃燒完之後咧再上咗一陣嘅透明油，咁佢所以就會見到佢有個好 glossy 嘅表面啦。咁其實我原先諗住攞啲魚絲咧剪咗佢篤落呢啲窿度，咁就會有啲掃咁樣係啦。咁但係手捏嘅作品咧有個好緊要嘅位就係一定要開窿咯，咁所以佢底咧會有個窿。點解要開窿嘅？同啱先個原理一樣咯，即係如果有泡泡咧，佢就會好易爆炸。因為冷縮熱脹咧，咁你諗下，如果佢燒製咁高溫嘅時候咧，入邊有泡泡就會 keep 住膨脹、咁佢最後啲空氣冇位走咧，就會啪嚓咁樣。咁所以咧就一定要俾啲位個空，即係俾啲位啲空氣走嚟走去咧，咁佢就可以冇問題啦，成個件。好啊。咁Miss你而家整緊呢隻貓仔咧，好靚啊！究竟點樣整出嚟㗎？其實咧，同呢個兔仔係一樣嘅，係用一個手捏嘅形式捏咗最大個囊先啦，之後慢慢喺上面加唔同嘅 detail。咁而家咧呢個已經係乾晒㗎啦，咁就係會用一啲唔同嘅工具去再 finalize 去adjust一啲嘅細節位咁樣咯。咁再整完之後咧，就可以攞去掃燒，之後就上油咁就可以㗎啦。Miss我見台面都有好多種唔同嘅工具喎，咁如果係手捏呢一啲 pose 嘅話啦，咁會用到邊一種嘅工具咧？其實手捏嘅工具咧，最主要咧都會係一啲拍打啦，或者係一啲梳理或者係一啲即係切割嘅一啲嘅工具為主嘅。咁例如呢一個拍啦，咁就平時你雕完之後可以咁樣拍翻平佢啲泥啦。然後呢一啲切割啊或者轉窿刮嘅一啲工具咧，就可以例如開呢啲位。或者係開一啲窿位咧就可以用到啦。咁亦都會有好多唔同嘅呢啲木棍，咁其實啲木棍有好多款嘅，咁都係攞嚟即係去整翻唔同嘅紋出嚟啦，肌肉嘅紋理啊等等。咁都會有呢一啲梳理嘅針啦，咁梳理嘅針主要都係攞嚟刮翻一啲細紋啦，或者係即係調節一啲好細嘅位咧，我嚟用嘅。咁同埋都會有啲針啦，咁例如你想開窿，例如你想整茶壺嘅，咁就可以開窿開翻啲倒水出嚟嘅窿啦，或者係可以用針去整一啲細微嘅位置咯。咁海綿就一定有㗎啦。咁不過其實我覺得除咗呢啲工具之外咧，其實大家都可以善用唔同嘅工具去整手捏嘅，例如你想印塊 lace 上去咧都可以嘅。Miss 又識咗我哋咁多同陶瓷有關嘅嘢啊！點啊 Kit，今日咪好值得咧？等我今朝仲喺度話係都唔知做啲乜嘢，今次嚟真係值回票價。今日都係多謝晒你 Yuki 同埋 Miss。唔使。